神龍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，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小龍，點解成日冇精打采？神龍爺爺，我好攰，手腳都凍。呢個就係氣血，氣係力，血係氧，唔足就會周身唔舒服。原來係咁。記好啦，面色蒼白、易攰、頭暈、手腳凍、頭髮乾黃，呢5個都係氣血不足信號。我全部都中咗，點算？面色差、頭暈，每日飲桂圓、紅棗、枸杞水補血最方便。好易整啊！易攰係氣虛，每日抬手10分鐘，氣就返嚟啦。我試下。手腳凍，按足3里，每晚按3分鐘，氣血通晒。真係唔凍咁多。瞓得夠，食清淡，淮山小米粥養脾胃，氣血先會足。好香啊！神龍爺爺，我而家好精神啊！記住啦，日常養氣血，百病唔易埋身。